今日對 Book 4 Chapter X 係18題啦，咁又話俾你知啦，而家有個嘅燈膽，咁啊壓定值 rated value 係呢一個，咁啊串聯咧係一個嘅一個電阻器串聯，就係一個220V 嘅 mains 嗰度啦，啊 in series 咁啊 connect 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嘅燈膽咧就係以一個 rated value 去運作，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啦，要你揾一個電阻器嘅電阻，OK。好啦，而家假設我哋有個電阻，咁樣。咁樣好快地畫出嚟啊，咁樣啦。咁呢個我哋唔知個 R 係幾多嘅，唔緊要啊。好啦，咁呢邊係幾多嘅呢？嗱，呢邊呢我哋都唔知啦，或者唔重要嘅其實。咁啊當然啦，其實你計得到嘅，因為我哋有50瓦，然之後12V，咁所以呢邊個 R 呢，其實你計得到嘅，你能夠計得到。咁點計啊？都係啦，攞翻條公式出嚟啦。P 等於 V square over R，咁所以12嘅2次除以50，呢個係2.88 ohms。呢個係個 R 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嗱，其實呢個就係2.88 ohms，咁不過其實呢個意義又唔大嘅。好啦，咁呢個220嚟嘅。好啦，而家如果我知道呢個燈膽佢要 in rate value 咁樣工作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佢攞12V 咯，合理啊！我呢度話俾你知，燈膽個 rate value 12V 50 w 啊嘛，咁我攞12V，佢咪可以以 rate value 50 w 咁工作咯。低過12嘅咪唔足瓦數咯，唔足瓦數咪唔夠光咯。高過12嘅咪打爆瓦數咯，打爆瓦數咁燈膽砰咁燒咗咯，着火咯。咁所以啦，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會知道啱好12呢就係最佳嘅選擇。咁喺呢個情況下啦，喂，咁220V 你拎到個12V，咁我點算啊？我不能硬啃咯，咁咪啃晒你食剩嗰堆嘢咯。你食剩幾多啊？喂，大佬食剩208啊，原來你食剩咗208個 V 啊。好啦，咁我就要幫你硬啃晒呢208個 V 啦噃。好啦，咁究竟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呢嚿嘢個 R 係幾多呢？我哋點樣計啊？好啦，有 V，咁其實我差個數字係計到 R 㗎啦，差咩？差個 I 啫嘛，差 I 啫嘛。我個 I 點計啊？而家其實流經渠同流經渠個 I 係一樣嘅，咁流經後尾佢個 I 計唔計到？咪計到啦已經。點解啊？V 等於 IR，12等於 I 乘以2.88，所以 I 等於翻12除以2.88，個 I 就係4.167。咁所以流經渠都係4.167，咁所以啦，呢個 resistance 嘅呢個 resistor 嘅 resistance 係幾多呢？就係 V 等於 IR。就我哋嘅 V 等於 IR，咁所以208等於翻4.167 R，R 哋幾多呢？49.9個 ohm，非常容易，輕鬆完成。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叫你求呢我哋嗰個輸出嘅功率。好啦，點求啊？OK，好望一望先啊。嗱，而家望翻呢個情況先。好啦，220V 啊嘛，220V 啊嘛，咁我電流係幾多啊？4.1幾啊嘛，咁所以啦，佢輸出嘅功率係幾多呢？就係 P 等於 VI，咁啊等於翻我哋嘅220乘以4.167，咁所以呢個答案係幾多呢？就係917個 w 啦。哇，相當白痴，點解咁講啊？你望下，你屋企個咁嘅市電 mains 就嘔917 w 出嚟，咁就碌翻上去先。你個燈膽呢？喂大哥啊，50 w 嘅咋？即係咩意思啊？917減50，你有867 w 呢？係攞咗嚟唔知做啲乜㗎？係啊，攞800幾即係有幾倍嘅能量呢？係唔知攞嚟做啲乜㗎？係攞嚟發光發熱咁樣唔知做乜㗎，拗晒頭㗎。OK，好啦，咁所以啦，望埋下面呢個，如果我哋今次用變壓器又會點玩呢？好啦，佢話俾你知啦，而家相同燈泡變壓器連接翻去相同嘅市電嗰度。好啦，燈泡都係啦，壓定值運作嘅。好啦，佢話啦，假設我哋嘅完線圈 primary coil 有660 turns 嘅話，咁問你啦，我哋 secondary coil 嘅 number of turns 係幾多呢？咁就係啦，而家我哋要出到12V，所以 NP 除 NS 等於 VP 除 VS。OK，NP、NS 係咩嚟㗎？好，NP primary 有660，secondary 我唔知。primary 嘅 NV 係幾多呢？220，佢勾幾多俾我？12，咁所以660乘12除以220，答案 N 是36圈足矣，36圈搞掂。好啦，咁啊到2啦噃，佢就話啦，嗱，假設而家我哋個 transformer 咧，其實咧個效率咧都唔係好好嘅啫，唔係100%嘅，90%啊，算唔錯噶啦，90%啊。
好啦，要你求咧我哋市電輸出嘅電流同埋我哋功率。OK，咁啊就係啦，點計啊？嗱，計咗好多次，真係講真，計到咧我哋咧都已經係開始厭厭地㗎啦。P in 等於 P out，有 efficiency 嘅乘喺 P in 嗰邊，90等於翻 P in 等於翻 P out 係幾多啊？OK，P out 嘅時候啦，喂，咪50咯，嘔咗50出嚟啊嘛，咁 P in 係俾幾多佢就得啦。OK，原來係55.6個 watt 就夠㗎啦。好啦，咁同樣道理啦，都係啦。而家由於我哋駁住嗰係市電嚟嘅，市電係220V嘅，咁所以我哋會知道由於 P 等於 VI，咁所以55.6。嚟自市電嘅 power 就係220乘以個 I，咁所以 I 就係55.6除以220，咁個答案就係0.2527個 A 啦。咁啊呢個非常之簡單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啦，到最後啦，佢問你啦 C， 佢問以下邊種方法嘅效率更高？咁啊梗係唔使諗啦，梗係當然就係用變壓器咧個效率高啲啦。點解啊？嗱，我哋睇翻啦，好簡單啫嘛。嗱，而家如果你用 A 派答案嘅話，OK 嗱 A 派答案，咁你眼燈，你個 lamp，你個 light bulb 50W，而你個發電啊，你嗰個 mains 啊，你個 mains 嗰個電源嘅輸出啊，你個 power supply 啊，啱講過啦，就係計完出嚟嘅係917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喺呢一度入邊，原來917減50啦，又再講多次啦。喺呢個情況之下，原來867W嘅嘢咧係廢咗嘅，係攞嚟唔知做咗啲乜嘅，攞嚟發光發熱嘅咋。好啦，但係啦喺 B part 我哋 transformer 世界入邊啦，嗱都係啦，眼燈就照樣食50W嘅啫。好啦，但係個 power supply 今次係幾多咧？會大幅下跌，變咗做55.6個 watt。嗱，你會發現啦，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我哋嘅 power 咧，其實今次咧真係 lost 咗幾多咧？5.6W嘅咋，而 10%，咁啊 10% 可以接受啊，講真，喂幾好啊，其實即係你開眼燈去做嘅，喂少少嘅能量嘅流失點都有㗎啦，啱啱？起碼唔係自己嘅幾倍先咯，你想象下呢度，我用50。就要嘔800幾出嚟，大佬呢個完全唔 make sense，完全唔 make sense。下面呢個我用50，要額外俾多5出嚟，喂，咁點講啊？都舒服好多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啦，我哋會知道一定咧係用 transformer 嗰個咧就會比較上嚟講咧係高效率 high efficiency 嘅。